Hello，各位，歡迎你哋嚟到我孔師傅甜言蜜語喎。嗱，最近咧有好多朋友都話，孔師傅，我又冇焗爐啊，又冇氣炸鍋啊，電爐啊，乜都冇，我又想整蛋糕，咁有乜方法咧？咁我嘗試下啦嚇。我記得咧有人曾經做過用電飯煲嚟焗蛋糕啦，我又不妨嘗試下，同各位研究下。嗱，咁我咧就整咗一個嚇，咁呢個咧係椰香味嘅。呢個椰香味嘅蛋糕咁焗出嚟嘅啫。用嗰個電飯煲，我哋一齊入去睇下入邊有啲咩材料做到一個椰香味嘅蛋糕出嚟啊好，一眼見啊！好啦，各位，而家咧就等我哋介紹一下我哋呢個電飯煲椰香蛋糕咁睇下個材料係啲咩啊？好啦，咁首先咧材料咧有幾樣嘢啦，咁有低筋麵粉啦咁我哋咧呢次咧就會用椰子花糖咯健康啲啦，同埋有啲少少椰味啦。咁另外咧就有啲菜油啦咁你就有啲椰汁啦椰汁啦買啲結身少少嘅好。咁另外咧有鮮奶啦，鮮奶咧我哋咧就預先咧煮熱佢先即係微微地熱唔好係凍奶得噶啦。好啦，跟住咧就蛋白啦好啦，仲有咧就係蛋黃喎好啦，咁做法係點樣咧？我哋而家開始啊！一開始咧，我哋就做咗嗰個電飯煲先啦。電飯煲咧，我哋要用啲菜油啦，捽佢啲油啦等佢成個電飯煲咧索滿晒油先最緊要就唔好黐底啊嘛，一黐底我哋就麻煩噶啦。冇需要多最緊要咧就勻勻啫好啦，咁擺埋一邊因剪片出現問題，蛋黃將這部分剪走了，請看文字及步驟如何做法。好啦，當我哋啲蛋漿準備咗之後咧，就開始混合啲麵粉啦。咁個混合個模式咧就係將啲麵粉起底啦，咁將啲蛋漿逐少加入個麵粉裏邊啦低筋麵粉裏邊，咁慢慢攪。分4至5次倒入呢個蛋漿，盡量攪開佢，做成一個麵糊嘅狀態，就好似而家呢個情況，逐步攪落去好啦，當呢個麵粉同蛋漿混合咗之後咧，我哋咧就要過篩隔一隔佢咯，盡量避免佢會有粒做咗個步驟之後咧，我哋再打蛋白出嚟個效果撈埋佢咧，就會成型噶啦。好啦，當我哋呢個蛋漿麵糊撈好之後咧，就擺埋一邊佢咁做第二個步驟啦。好啦，跟住落嚟呢個步驟就係打蛋白啦。我哋咧首先咧就落少少鹽落喺蛋白度啦。蛋白記住喺度要凍蛋白好啦，跟住咧我哋呢個蛋白咧係用呢個椰子花糖打噶。咁首先咧我哋咧就用中速打到啲蛋白咧就起泡先呢度打好快啫，大約打3秒佢差唔多起泡啦。好啦，打到佢差唔多，好似而家呢個現象個邊咧起咗泡啦跟住落嚟咧，我哋就可以慢慢落我哋啲椰子花糖啦。椰子花糖咧，我哋咧就要分3次落嘅唔好一次過倒晒落去分3次搞到佢咧係好挺身嘅我哋咧慢慢，大約係打去3分鐘左右啦呢個動作。咁我哋慢慢耐心慢慢打落去轉頭翻嚟再睇睇。好啦，而家大約係打咗3分鐘左右啦。咁見到啦，個蛋白好挺身啦我分3次落，記住慢慢打到而家呢個情況咁我哋咧最緊要睇下佢打完之後咧，睇睇佢起咗勾起咗勾咁樣即係話打到好挺身嘅已經，咁就可以撈埋我哋正話嗰個蛋糊噶啦好啦，呢個時候啲蛋糊隔咗噶啦跟住咧我哋攞少少落去撈開呢個蛋糊先我哋用個發啦攪佢唔好太過大力，慢慢兜到佢咧全部混合咗啦，先至一次過撈勻佢當我哋打蛋白嘅時候咧，記住咧要 preheat 定個電飯煲撳咗掣佢着咗佢先連埋個煲個缸着咗先擺咗落去啦等佢要熱嘅好啦，跟住咧我哋先撈埋嗰啲蛋白佢呢個步驟咧記住首先就熱咗個煲底先，要佢暖暖地起碼要熱嘅所以咧我哋打蛋白嘅時候咧就要開定個電飯煲，令到嗰個煲咧會係夠熱啦。好啦，咁我哋呢個時候咧就
蛋白打起就撈埋個蛋漿啦嚇，嗱攪勻勻咗佢嚇，嗱攪蛋漿記住唔好咁大力嚇，慢慢攪嚇，盡量唔好啲蛋白攪沉佢，咁就靚噶啦嚇。當我哋攪勻咗之後咧，就可以將啲蛋漿個麵團啦嚇，麵粉嗰個蛋糊咧嚇，倒落去嗰個搽咗油嘅電飯煲裏邊。嗱，記住呢個電飯煲一定係要撇咗先嚇，係熱地㗎嚇，佢唔係凍啊。好啦，啲蛋糊倒咗落去個缸度咧，就燉一燉佢，等佢排少少氣先嚇。跟住咧就開咗個電飯煲啦嚇。好啦，咁啊擺喺電飯煲度啦，個電飯煲仲係熱地㗎嗱。咁我哋就用電飯煲焗佢大約30分鐘。30分鐘之後咧就熄咗火，佢再漚多20分鐘，咁佢就差唔多熟㗎啦。趁而家有少少時間，就同各位欣賞下我啲香草先啦。嗱，話咁快咧，我哋個蛋糕就出爐啦，30分鐘焗咗，但係咧就漚咗20分鐘嚇。咁而家好靚好大個啊！好啦，跟住咧就攞翻出嚟咧，反轉佢啦嚇，咁啊燉佢出嚟啦嚇。嗱，而家就係咁嘅樣啊，係咪好靚仔啊嚇？好光滑啦，好有火色啦，相當之靚啊！嗱，咁我哋出爐嘅時候，記住做嘅步驟咧，就一定要用個格解佢嚇。如果唔褪個蛋糕出嚟咧，佢就入咗水氣噶啦，就冇咁靚噶啦。另外攤凍咗之後咧，我就提議咧入個保鮮袋封住佢，咁 keep 住佢入邊啲濕氣啊。各位，好快咧，我哋就做咗呢個用電飯煲嚟焗呢個椰香蛋糕啦嗱，我哋咧就睇下入邊係點嘅情況啊。我都啱啱切咗嘅啫嗱。哇，好綿密喎喺入邊你睇嗱，密度好好啊！撳落咧都好軟熟啊！哇，好似蒸蛋糕咁樣喎個效果都唔係太差，同埋咧好香椰香味啊！因為我哋落多咗椰汁同埋呢椰子花糖啦出嚟嘅效果相當之好啊！睇落去，咁我就試下個效果咯喎佢咧就唔係好老火㗎即係個面已經有色咧，就因為嗰個電飯煲個底所以做得有色嘅啫。好香同埋幾鬆幾特別嘅口感邊開都幾靚少少濕濕地咁樣嗱，因為焗爐咧其實咧有少少蒸嘅作用㗎電飯煲焗咧有少少蒸嘅作用㗎咁所以出嚟嘅效果咧就會係咁樣嘅。咁攤凍咗佢哋咧，攤凍咗之後咧，我哋可以片開佢啦，片開咧夾啲唔同嘅忌廉擺啲生果類咧，咁可以當做生日蛋糕喎，幾好㗎呢個都，同埋咧好易做，唔係好快。咁大家睇過啦我睇佢條片啦，個程序各樣啦，相當之簡單有興趣就不妨試下啦今次條片就到此為止啦，多謝各位收睇咁我下次希望再做一啲更加精彩嘅唔同款嘅甜品俾各位一齊研究下好，拜拜。